好，今日星期六，一陣出去，所以要盡量做晒啲嘢。咁咧呢個就係 IKEA 買嘅垃圾桶啦，就要嚟裝回收嘅膠嘅回收嘅。咁我本身已經買咗一個係用嚟放垃圾㗎啦。咁咧試咗幾個啦。IKEA 樣嘢好好嘅，真係我呢個老人家真係唔適應嘅，就係原來可以買咗可以 refund 嘅。不過好似好多公司都可以有呢個 refund 嘅 policy 嘅，都有嘅。咁啊買一個啦，跟住呢個recycle 啦，跟住另外咧有一個就係裝垃圾嘅。咁啊有兩個拍埋喺度。呢個就係裝